大家好啦，咁啊今日咧嚟分享一下咧我以前學習得到嘅一個車牌中文讀法啦，或者唔係中文讀法，係車牌清楚讀法，或者係一啲英文字母嘅一個代號啦。其實我都唔知點樣叫啦。咁即係咩意思咧？其實咧即係例如啦嚇，我想問大家呢一個車牌點樣讀？咁啊，如果我讀，可能大家啦嚇，大家可能會讀 VC4688係啦，咁我都係咁樣讀啦。如果清楚啲，咪讀慢啲咯，VC4688。或者可能有啲人潮啲嘅未 VC 46孖8咁啊，冇乜特別啦。呢架 VC 4688，好啦，咁啊呢架嘢係點樣讀咧嚇？好潮嘅咪 WM4817咯，但係我就唔會讀 WM487嘅，係因為 M 咧其實同個 N 咧其實個音好似嘅，咁所以咧翻工嘅時候咧，啲人通常會讀呢個字咧就會讀大 M 嘅 M 啊。咁如果你話呢個係點樣讀咧，咁我就會讀 W 大 M4817，咁啊 W 就我個人認為唔使讀到咧，唔使讀到話好標準英文 W 定係咩 W 定 W 唔知啊，我就好簡單 W 三個音係啦。咁啊總結嚟講呢個車牌就 W 大 M4817。好啦，咁啊呢屆又點咧？呢屆嘢就正常讀法就 SK7512啦嚇，咁有好多叫法啦，咁你可以讀蛇 K7512啦，或者有啲人可能會再清楚啲咪蛇仔 K7512咯，但係我就未必會讀蛇 K，我可能會讀 SK7512，避免有啲咩混亂咧。通常 S 呢啲咧就讀兩個音可能會清楚啲咯，係啊，即係例如我就可能會讀 SK7512，或者你蛇 K7512都得嘅，係啦，冇乜特別啦。VJ6658或者 VJ 孖658咧，其實 V 同埋 J 會唔會有第二啲叫法？其實我唔知有冇啦，但係我未聽過人哋會有第二啲讀法啦嚇，或者 VJ 孖658嗱，你問我呢個點樣讀咧？咁我咪讀 SS4363咯。咁有啲人你讀孖蛇又得，蛇，我覺得蛇又唔係好順口係啦。如果你話蛇仔，佢好似又奇怪咁啊，係咯，蛇好似。唔知有冇人讀蛇啦，或者孖蛇可能都順口啲咯，孖蛇。咁呢個就 SG6274啦，因為個 G 咧其實就有可能會聽錯咗做個 J 啊嚇，咁所以咧 G 咧其實咧以前咧有個人咧佢點樣讀個 G 咧，佢就係讀 girl 咯，girl 即係女仔啊，S girl 好似又唔係好順口，咁咪變咗可能會變咗做蛇仔 girl 咯。因為如果你話蛇 girl 好似唔係好順口，咪蛇仔 girl 6274咯，或者係如果係我讀我就唔讀蛇仔 girl 嘅，我就讀 S girl 咯，係啦，S girl 都好清楚，S girl 6274正常應該聽得明 SF 咯，係啦，我就讀 SF 6382蛇 F 蛇仔 F 蛇仔 F 好似順口啲咯，係啦，嗰個 SF 就太潮啦，係啦，X 啦 X 就我就會讀 TX2138。曾經有個人咧，佢讀個 T 咧，佢就唔係讀 T 嘅，佢讀 Tango 嘅。Tango 點樣串我唔知，可能 TANGO 啩，唔知啊。Tango X2138係啦，或者喂你揾 X 讀交叉得唔得？即係例如 Tango 交叉2138都得嘅，即係我聽得明咯，但係我覺得好似有啲累贅咯。T 叉咯，T 叉2138咯，我就 TX 2138咯，VS 2707啦，或者 V 蛇咯，V 蛇2707啦，我就 VS，即係我自己我比較少讀個蛇字嘅，除非係啲咩？除非係 T 蛇，我覺得 T 蛇好順口，我就會讀 T 斧頭9156啊。你就咁聽，你會可能會撈亂 B 同埋 D 啊，即係撈亂 boy 同 dog 啦嚇。咁啊清晰啲咪斧頭咯。我就 T 斧頭9156。依家紅色就冇乜特別啦，V girl 8438。咁啊呢個又好簡單啦，T 大 M 8255。咁啊呢個就 UL 2686。好啦，咁啊講到個 L 咧，L 咧我又有聽過個讀法咧叫曲尺嘅，U 曲尺。2686，但係曲尺咧呢個字我第一次聽嘅時候咧，我以為係 T 嚟嘅，即係我以為曲尺係代表 T 咯，但係曲尺係代表 L 咯。係啦，但係去到依家我都係未主動讀過曲尺嘅，係啦。
我只會讀 L 嘅啫。你可以讀 UL 2686啦，U 曲尺2686啦，或者係 UL 就唔好啦，係啦，一係 L 一係曲尺，係啦，我自己覺得啫嚇。咁啊呢個就 LL 啦，我就 LL 啦，你話孖 L 或者你讀孖嗰個粗口，我諗都可能有人讀嘅。係啦，咁啊呢個就S 細 n 啦，S 細 n，但係咧我曾經聽過有個車長咧。佢就唔係讀細 n 嘅，佢係讀小 n，係即係 S 小 n 8669。不過我覺得 S 小 n 唔順口咯，除非你話 V 小 n，我覺得 V 小 n 又順口。咁啊 S 細 n 啦，蛇仔細 n 啦，S 細 n 咯，我自己嚇。好啦，咁啊嚟到最尾啦，就係呢個 TH6661啦。其實我都未試過三個數字連埋一齊應該點樣讀，係咪 TH 三條61咧？三條61會唔會有嘢？會唔會有啲地方會聽錯咗呢？我唔知啦。咁如果你叫我讀嘅，咁我就會讀 TH6661，係即係逐隻字咁樣套出嚟呢，就最清楚啦。係啦，其實都即係叫分享一下咯，即係嗰啲唔好有誤會嘅一啲讀法啦嚇。咁例如啱冇講到啦，呢個 T 細 N 4526。其實啲字係點樣學翻嚟？其實都唔係話點樣學啊，我自己都領略得到。因為點解呢？第二日翻工呢，有個人同我講話 V 細 n，我想 V 細 n 咩嚟嘅？係啦，咁啊我一埋到去我知，哦，原來細 n 係代表 n，係啦。咁如果領略得到細 n 係代表 n，咁 m 就好自然就係大 M 啦。係啦，咁所以呢個就係 T 大 M 8255。係啦，咁啊我第二日就知道我原來細 n 大 M，我就開始知道，喂，其實都好多嘢學喎。係啦，咁啊，例如 L 啦嚇，曲尺係代表 L 呢個，我諗我係做咗超過1年，我先至知曲尺呢一樣嘢。係啦，咁啊仲有好多啦，咁啊 T 蛇 T 或者係，但係啱冇講到嘢咧，就係蛇 boy 咧，我就未聽過。通常係 S boy S dot 會多啲咯，S boy S dot 多啲，我未聽過蛇 boy 蛇 dot。今集就簡短分享一下啦，咁我覺得呢啲讀法其實都未必係一個主流讀法嚟嘅，咁但係可能某啲行業會經常性用到啦。好啊，嚟到最尾就發揮一下創意嚟啲搞笑嘢啦。咁啱啱講咗，如果 S 係呢個蛇仔嘅話，咁 boy 嘅中文係男仔啊嘛，咁可唔可以係蛇仔男仔呢？係啦，即係 S boy 等於蛇仔男仔，好似太過搞笑啦。咁如果 B 係男仔，咁 G 咪即係女仔，咁可唔可以蛇仔女仔？跟住點樣呢？係啦，純粹搞笑啫，係啦，好啦，係咁多。